情緒教室，幫心靈洗澡。行咗成日，出咗好多汗啊！返到屋企沖個涼，真係好舒服。但係小朋友，你有冇諗過，除咗身體要沖涼，我哋嘅心其實都要沖涼，要放鬆下呢？呢排讀書好辛苦，個腦裝咗好多嘢，膊頭係咪都有啲酸酸地、緊緊地？而家等我帶你做一個雪條融化嘅放鬆魔法。請你而家合埋對眼，或者揾個舒服嘅地方坐好。首先，想象你自己係一條啱啱喺雪櫃攞出嚟硬掘掘嘅雪條。嚟，我哋全身用力，雙手握緊拳頭，膊頭縮高，腳趾抓緊，用力，再用力啲。好，而家夏天嘅太陽曬落嚟啦，雪條開始溶啦，放鬆，手指放鬆，膊頭沉落去，成個人好似融化緊嘅雪條咁，軟綿綿咁瞓喺度。你有冇感覺到啱啱好緊繃嘅肌肉，而家好似沖完熱水涼咁，變得好輕鬆、好舒服呢？每當你覺得好攰、壓力好大嘅時候，都可以做呢個雪條融化嘅練習，幫自己嘅心靈洗個凍水涼，將所有擔心同攰都放低啦。今晚好好瞓覺，我同你講聲晚安，我哋下次再聽故事啦。想聽更多故事，歡迎你繼續打嚟關心一線27778899，接通後再按2字，或者 YouTube 搜尋小樹窿電台 Podcast 頻道重溫。拜拜。